依架無人機咧就準備開始啦。咁會自動駕駛，大概行程係3分鐘。咁呢度係益航，中國第一間有4證嘅無人機實驗室。起飛啦！咁天氣好好啦，今日嚇。咁呢度就有幾個功能嘅，其實我乜都冇掣嘅，唔使掂嘅。咁最多係打電話啫。有咩事咧就冇辦法啦。就簽咗基本賠100萬嘅啫，冇啦。準備起飛啦！咁起飛嘅過程咧就暫時未有聲音嘅，陣間就會好嘈噶啦。咁我隻腳嘅位咧都可以伸直嘅，咁坐2個人嘅依架機。咁係啦，嗰邊就係益航嘅研發中心啦，呢度就係益航嘅基地啦。咁螺旋槳總共有16個，上下8個。